我依家入地鐵。啲碌住咁咩啦？係啊？唔係機會㗎。喂，咁搞笑，咁樣嘟嘅？喂，影埋自己啊，佢遠啲啦。嗰張紙啊！超級無聊啊！前面嗰兩個。點啊？而家就得㗎而家。係咪搭呢個啊？係啊。邊個搭車啊？我哋市橋啦嘛，一個站咯。我哋橋啦，望西長路。係啊。咁你明咧興唔興奮就係可以玩10環過山車喎你。冇啊！睇唔到個幣嘅屌！咁又唔係，佢係你哋邊個入嚟？呢個就搭地鐵嘅幣。過山車有冇咁快喎？我哋上邊啲車有冇咁快啊？點指咁點指啊？你得唔得？喂，我哋搭邊邊啊？我哋搭邊邊啊？我哋呢邊啊？呢邊。但係呢度。我同阿燦影一張啊，唔使剝啊。影到佢前面啊，死唔到喎！有咩事啊？係啊，我都第一次見到呢一種嘅地鐵幣啊！係啊，好得意喎！就咁攞去知度，係攞去知度，係輸嘅，唔係可以入喎。我哋搭一個站就會去到呢個嘅長路，漢溪長路，但係要成3蚊雞啊！3蚊。貴過搭巴士咯！我哋啱先搭巴士2蚊雞搭咗幾個站啊？有冇5個啊？我哋3蚊搭1個站嘅，依家係冇錯，跌死佢咯咁樣。到啦！好似香港。係啦，呢度咯。唔會。光能，下邊我哋一齊我位坐幾啦一個站，拎嚟佢哋一個站啫。哦，影啦。影咯！我哋而家慢慢經歷緊過山車。你用喎，我哋有熱水。喂，地鐵應該快過過山車係咪啊？影到地鐵啊！屌你咪影啊！好大打雞雞咯，我想講。點解都唔好啊？成景都係咯。你咁大隻嘅，好快咯！燒埋啲咖喱雞度啊！喂，地鐵應該快過過山車係咪啊？你冇嘢係咪啊？我嚟嗰張啦，地鐵快唔過過山車喎。我搭地鐵啊！得㗎啦，我去嘅啦。我搭地鐵好快喎。快過香港
冇班車啊！哦，點解冇離心力咧？冇嘢係嘛？點會有離心力啊？咁快！你搞ทัน先啊！我覺得我玩咗2個 game 唔好。我到咗漢溪場。而家到咗漢溪場喎。喂呀！你得我要嚟。喂，到啦。點片嚟㗎？唔該。點片嚟啊？唔該。我哋依站啊，依呢邊啊，依呢邊啊。依啊。即係如果唔係嘅話，出唔到去嘅喎。即係唔係嗰個站喎？我唔知喎。誒，即係如果，先我係啊，唔係喺度。即係點樣入到去啊？唔係知嘅咩？唉，冇知道嘛？係啦，入落去啊！入落去啦，咁樣。啊，冇咗個肺。我幫你影咗張。哎呀！我點片咯，我都話咗。唔係啊，入落去我幫你睇咗，你睇入落去。睇入睇到可以入到佢啊！好嘢，快啲啦！哇！咁焗死呢度又會嚟到呢度，開入邊都好大冷氣。哇！呢支先勁，安華。哇！呢支勁啊！你學佢做嗰個動作唔該。喂，哇！真係喎。你超假咯。係啊，你整翻打塞個兩嘢咪得。啱嘅。呢個啱嘅，你知呢個？你打得啊？唔係啊，呢個。高啲得唔得？係咯，冇食飯嘅。呢邊佢低啲㗎。